通常咧暗瘡問題咧會同我哋個肺有關，同脾胃有關。我哋中醫講個肺同 exactly 西醫解剖出嚟個肺唔係同一件事嚟嘅。最基本啦，只要同皮膚有關嘅問題，飲水一定走唔甩㗎啦。現代人通常都係唔飲水嘅。同埋咧，現代人咧佢會例如話食甜嘢多啦，飲凍嘢多啦，本身糖分過高，我哋皮膚都容易發炎。毛孔閉塞係一個果嚟，佢唔係因。例如話我哋係唔夠乾淨，或者係我哋人體入邊有啲垃圾排唔走，咁我哋人體用咗呢個皮膚呢一個途徑去排毒。除咗話主要 for 醫病嘅針路之外咧，咁我哋中醫仲有另外一 part 叫做美容針，就係大家喺網上見到啲人塊面咧滿晒嘅針，有斑啦、有紋啦、啲肉向下跌啦，係啦，或者呢啲叫咩啊？魚尾紋。其實啱啱講緊呢一啲問題咧，都係講緊面部嘅皮膚嘅功能唔夠好嘛。我哋會針啦，咁針去令到多啲氣血去到塊面度，咁成塊面嘅功能佢咪會有改善啦。只要針灸都係有少少痛嘅，咁我哋塊面敏感啲啦，所以我哋喺塊面用嘅針會比喺我哋手腳嘅用嘅針會再有啲，係啦，少少痛，唔會唔痛嘅。